Hello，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 To Do Chris。喺上一條咧，我介紹 Birkin 35嘅時候咧，我又叫大家喺下面留言估下，究竟我係由中環分店轉咗去邊一間 H 分店，同埋我下一隻袋係出咗咩嘅？唔知咩勁神奇啦，勁多人都估中咗咧，冇錯啦，我係由中環咧轉咗去元芳分店嘅，然之後咧，我用1個月時間咧就出到呢一隻袋啦。咁但係咧，見到呢一個 size 都應該估到佢係 Constance 嚟㗎啦。咁呢一條片咧，我就會集中去介紹我呢一隻袋啦，同埋我會公開我用1:0.6嘅配備咧，究竟配咗啲咩貨就可以帶到佢翻屋企啦。如果你想知道佢係咩色、咩 size 同埋我配咗啲咩嘅話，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然之後就開佢出嚟見你哋啦。開佢出嚟見大家先。其實咧，呢一個盒咧都唔係佢原裝盒嚟嘅，係個鞋盒嚟嘅。因為佢原裝盒咧，我又唔知塞咗去邊啦，可能已經掉咗啦。所以咧，奉勸大家咧，如果你想 keep 得好啲嘅話咧，留翻原裝盒下，屋企有位嘅話，好啦，開佢出嚟先。噔噔，佢就係我隻 Constance 24啦。佢係我咧人生第一隻 Constance 嚟嘅，亦都係佢咧達成咗我畢業之後嘅 to do list， 就係集齊晒愛馬仕嘅大滿貫，擁有 BKC 啦。Constance 咧望落去咧四四方方啦，好似個盒咁樣啦。但係咧，我覺得因為可能連埋呢一條 fix 死咗嘅肩帶咧，我覺得佢比起 Birkin 同埋 Kelly 咧，其實係 casual 啲、百搭啲嘅。但係咧，我又覺得佢比起 Celine 嘅 Classic Box 同埋豬鼻袋咧，佢更加有貴氣。所以其實我係絕對明白咧 Constance 咧點解可以上到 MS 嘅3大神台級地位嘅。其實咧，有冇觀眾朋友咧係中意 Constance 咧多過 Kelly 或者係 Birkin 㗎？歡迎 Team Constance 嘅朋友咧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你嗰隻 Constance 咧係咩色咩款啦？Constance 咧係喺1959年面世嘅，而呢一個名咧其實就係由設計師嘅第5個小朋友而命名嘅。相傳咧呢一個袋嘅生產第一日咧就係呢個小朋友出世嗰一日啦，而甘迺迪夫人用完佢之後咧就變咗全球爆紅款啦。Constance 嘅最大特色就梗係呢一個 H 扣啦。其實咧喺愛馬仕嘅世界入面咧，真係好難得可以揾到一個咁大咁具標誌性嘅 H logo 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呢一個扣其實又唔係要話俾全世界知佢係嚟自愛馬仕嘅，而我覺得咧呢個金屬面嘅設計咧其實係令到成個皮袋嘅成個歐陸咧係更加升華咗嘅。同埋咧，佢呢個扣我覺得咧開關係好方便，開嘅時候咧只需要喺下面剔一剔起，閂嘅時候咧就咁拍翻埋佢就已經搞掂㗎啦。大家有冇發現咧？我哋呢隻 Constance 有咩特別之處咧？就係我呢個 H 扣並唔係一般嘅金扣銀扣，而係銅色系嘅珐琅扣嚟㗎。咁佢咧望落去咧會低調啲，冇咁 sharp。咁我覺得咧，我平時襯 casual look 嘅話咧，呢個銅色系嘅扣咧其實係會易襯啲嘅。我真係覺得咧呢隻色好靚啊！呢一隻色咧法文名我真係唔識讀，但係咧中文名就叫做博斯普魯斯路。亦都咧俾人叫做呢個伊斯坦堡海峽綠嘅，咁咧佢係一隻好特別嘅藍綠色嚟嘅。咁喺唔同燈光之下咧，佢有時咧就會偏藍，有時就會偏綠啦，就真係咧好似啲陽光咧灑喺個海面度咧有唔同色調咁樣嘅。其實我真係好欣賞愛馬仕出嘅顏色，有陣時咧真係唔係要金剛色咧先至叫做靚嘅，反而咧呢一啲咧特別得嚟又易襯咧我就仲中意嘅。同埋買愛馬仕嘅其中一個價值就係佢嘅染色同埋染料嘅工藝啊嘛。我呢一隻咧係 Epsom 皮嚟嘅，大家見到咧我用咗2年之後咧佢都好堅挺啦，冇特別耗損同埋變形嘅。其實咧 Constance 咧普皮當中咧多數咧都會用到 Epsom 皮嘅，因為 Constance 嘅結構咧其實係好複雜嘅。大家會見到咧好多咧中間呢啲弧位啊，好多接駁位咧其實係好考工匠嘅手藝嘅。用 Epsom 咧就可以 keep 到嗰個 shape 咧可以繼續咁堅挺啦。同埋咧要講複雜同埋考起工匠嘅手藝咧 ，Constance 其實係難過 Birkin 同埋 Kelly 好多㗎。啱啱我都有提到咧 ，Constance 咧係有一條 fix 死咗嘅肩帶嘅。咁我呢一隻 Constance 24咧，其實條肩帶係唔夠長俾我去做斜孭嘅。咁我咧就只可以單孭啦，或者咧將條帶抽起。搭埋佢做腋下包嘅，我就多數都係單孭嘅。咁咧我自己就覺得咧 Constance 呢條帶嘅設計咧，其實係有少少棘嘅，因為咧一嚟佢唔夠長啦，二嚟咧佢咁樣啦 fix 死咗喎。我擺佢嘅時候咧，瞓低又好，打直又好咧，佢條帶就係咁樣噶啦，亂咁 flat 咯。其實對保養佢，我覺得都唔係一個最好嘅設計咯。咁我咧都會見到馬迷啊，或者係水貨店咧，佢哋係會將呢一條帶咧咁樣
捲，然之後就用翻愛馬仕嘅絲帶綁翻到佢好靚咁樣啦。咁因為我都係攞嚟用嘅，所以我就冇咁好心機啦。同埋如果佢真係24呢個 size 條帶可以俾到我尺咩呢？咁呢個袋就真係 perfect 啦。我呢一隻咧舊版 Constance 24咧，佢係闊24cm 啦，高係14cm，而側邊咧就大約8cm 深嘅。我覺得用咗佢2年最大嘅感受咧，係佢比我想象中咧好裝同埋好用好多。因為咧我有隻 Celine 嘅 Classic Box 其實差唔多 size，但係嗰隻 Classic Box 係唔係好裝到嘢嘅啫。但係佢咧真係裝到好多嘢。咁咧基本上我日用品都裝得晒㗎啦。打開佢之後咧，你會見到有2大個 compartment 啦。你會見到咧，我鎖匙包啦、card holder 已經可以放喺前面嗰一格啦。然之後咧，長銀包再加噴，再加紙巾可以放埋喺後面。基本上出街就係咁已經好足夠。所以咧 Constance 24咧對我嚟講係一個 perfect fit 嚟嘅。好多人揀愛馬仕手袋咧，都中意保守啲嘅金剛色嘅。咁黑灰啡咧，的確係好易襯嘅。但其實呢一隻比較鮮豔嘅藍綠色咧，都唔難 carry 㗎。我中意咧用佢襯全身深色系嘅斯文 look， 一件長身 oversize 嘅 Y 深藍色羊毛恤衫，再襯條 Marni 嘅闊西褲咧，單肩孭呢隻 Constance 咧都好夾㗎。呢一隻湖水綠色咧，就梗係要襯埋個淺色 look 啦。呢一件 Sheena Koshka 嘅米白色紗質透視薄外套咧，就令到成個袋勁突出。其實米色咧、白色、earth tone 襯藍色咧，係好少會出錯嘅。我較短條肩帶咧變腋下包，感覺一樣都可以好隨身㗎。好啦，終於嚟到我分享個配貨嘅時間啦。究竟我配咗啲乜嘢，可以淨係去愛馬仕3次，用1個月時間就帶到佢翻屋企呢？咁其實第一次咧，我係買好少嘅，即係啱啱轉過嚟圓方分店咧，我只係買咗2樣嘢嘅啫，就係呢一隻灰色嘅碟啦，同埋呢一個好靚嘅茶壺。咁呢個系列咧，我中意咗好耐㗎啦，因為咧佢係呢個格仔愛馬仕總店個地磚系列啦，同埋我又中意咧佢個茶壺咧中間咧有好多閃靈靈咧，好似係真係真金屬，所以係放唔到入微波爐嘅。咁所以咧，我先就係揀呢2樣嘢嘅啫。咁咧呢一隻碟係1010蚊啦，而個茶壺咧就貴啲，係5360蚊嘅。咁我買家品，我覺得係可以屋企真係做擺設又靚啦，好似我而家有呢個碟架放喺個 dining board 度做 display 啦，然之後個茶壺真係可以沖茶飲啦。咁所以我覺得咧買愛馬仕嘅配貨咧，其實買家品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第2次去到咧，我係配咗一支唇膏，有色唇膏嘅。咁我就送咗俾朋友做生日禮物啦，所以我就而家唔喺手啦。咁嗰支唇膏咧係比較貴嘅，我覺得唇膏嚟講要575蚊啦。咁然之後咧，我就覺得超值，係呢2隻碟。大家見到呢一隻碟係1010蚊啦，你估下呢一隻碟係幾多錢？即係呢一個碟係同系列，但係大啲啦，同埋係金啦。佢係1320蚊一隻，係啦。咁我呢一次過就買咗2隻嘅，咁所以咧2隻夾埋就2640蚊啦。咁我覺得無論係講款式上，因為佢中間仲會有佢個 logo 啦，但係個設計上咧，佢都比起細呢一隻咧係抵好多。所以如果大家要揀呢一個系列嘅碟咧，我建議呢一隻咧就唔好揀細 size 啦。咁我第3次去愛馬仕配貨咧，張單我就唔見咗啦。咁我就淨係買咗1樣嘢嘅啫，就係白金嘅小 Q 鑽石手鏈啦。咁條手鏈咧我就送咗俾媽咪咧做當年嘅生日禮物嘅。但係咧，我覺得有好奇怪一樣嘢，就係你愛馬仕幾萬蚊嘅一個手鏈啦，有乜理由係唔包呢一個修改嘅服務咧？其實我係呢個我係諗明，雖然我都知道首飾咧唔係佢哋專長，咁但係我覺得你俾得呢一個價錢，其實即係改長改短，其實我覺得都應該要有咯。但係我都想分享一樣好好笑嘅嘢嘅，就係因為其實我阿媽咧係完全唔識任何名牌子嘅嘢啦。咁嗰陣時佢收到份禮物嘅時候就哇好靚喎，咁佢就好緊張啦，佢就唔知道即係驚我又亂使錢啦，咁我成日都亂使錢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周圍問晒我哋啲親戚朋友，就問究竟細佬送呢條手鏈俾我係幾多錢？佢就問係咪好貴㗎？係咪要1萬蚊㗎？所以咧其實到而家咧佢未睇到呢一條片嘅話咧，佢亦都係唔知道究竟佢條鏈係幾多錢嘅。咁咧嗰陣時就係45000蚊嘅。咁所以咧出咗呢條小 Q 手鏈咧，我就好易
出到呢一個袋啦。咁我配咗3次之後呢，總共大約係配咗55,000幾蚊左右啦。咁好快呢，過咗幾日呢，個 SA 就 offer 咗佢俾我啦。咁呢，佢就問我Constance 24大 size 你 O 唔 OK？ 我話 OK， 但係呢一隻色你 O 唔 OK？ 我仲 OK， 咁所以咧我就見到佢我就即刻咧反應好啦，我就係要佢啦。即使嗰陣時咧其實我有啲 surprise，因為咧我係冇真正現場孭個 Constance 係新嘅，但係嗰陣時咧因為髮廊購嘅關係咧，我覺得佢係偏貴少少嘅。咁咧喺2年前一個髮廊購嘅 C24咧係88,700蚊嘅，係啦。咁我覺得係偏貴啦，但係我又覺得用咗2年咧都仲咁靚咧，而家又覺得都值翻嘅。可能咧，因為佢係大 size 啦，同埋隻色咧唔係最受歡迎嘅顏色，所以我就好快咧就被 offer 咗呢一個袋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呢個 size 係好 fit 我 lifestyle 嘅，因為我真係要帶長銀包出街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你問我會唔會話，因為越細袋個保值能力就越高而去盲目去追一個細袋，我就未必嘅。咁如果第日有機會嘅話，我都可能會買個細袋去珍藏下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要講我日常用嘅話咧，其實我係 prefer Constance 24多啲嘅。最近咧我都幾開心咧，好多新入坑嘅馬迷咧，真係有 follow 我 IG 啦 ，DM 我同我一齊去傾袋經啦。雖然咧我自己就唔係好專業啦，但係咧大家咧都會問我好多關於配貨啊或者買袋嘅問題，我都好樂意去解答大家嘅所有問題嘅，因為我都好想大家一齊出到靚袋㗎。所以咧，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嘅話咧，歡迎喺下面留言問我啦，或者真係 follow 我 IG 咧 DM 我嘅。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